我哋之前撞到電視台呢個紙度拍咯，因為就算落雨都好靚。我哋到咗啦，五重塔，佢入面好窩㗎，係咯，係就可以小心啲。如果冇水漲就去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我哋今次日本嘅第五日啦。咁我哋咧一早咧就喺名古屋呢間酒店度 check out 啦。咁因為落雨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咧就用咗呢個 Taxi Go 咧，就 call 咗一架車，咁就由我哋酒店咧直接去到名古屋站。咁嚟到新幹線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準備搭今日一架新幹線咧，今日半個鐘就會去到京都啦。咁就會喺京都咧再玩多5日嘅。我哋睇下今日去邊啦，因為今日2個地方都落大雨啊。係全國都落雨。係啊。咁我哋今次呢程新幹線咧，就特登買咗呢個特大行李位啊，咁就確保可以有位放篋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到咗京都啦，到咗啦，勁快半個鐘，都未搭過京都嘅新幹線，爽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行李咧放咗喺酒店先，之後就出發去我哋第一站啦。我哋到咗呢個第一站啊，彈簧法林寺啊，係啊，同埋而家大雨到傻咗，同埋我哋之前撞到電視台呢個紙度拍咯，呢個紙嘅角色就係睇呢個黑色嘅招財貓啊。哦，係啊，我哋入去啦。最後咧，我哋淨係買到咧最細嗰隻嘅黑色招財貓，中 size 同大 size 咧都已經賣晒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到南山啊，呢係櫻花路啊，可惜而家落櫻季節，一如既往都係勁多人，勁多人。唔同國籍嘅遊客都有。今次嚟咧就係要食一間湯豆腐，係南山嘅名物。咁佢哋而家就行過去啦，因為好多人嚟啊。係，估唔到落雨都咁多人。咁多人啊！哇，好靚啊！煙雨朦朧啊，同埋都唔怪得咁多人喺落雨都嚟咯，因為就算落雨都好靚。係啊，因為呢個煙雨朦朧，仲有啲霧氣。係啊，哇，真係好靚喎！唔使冇喎，有人㗎，有人㗎。睇錯咋？你入去啊！你入去啊！我哋而家穿過庭院先去到我哋個位啊！係，原來裏面咁高級喎，好靚喎！哦，呢度有遮可以遮袋，因為呢度先鞋擠，入到嚟先除遮。咁我哋今日嘅呢個 lunch 就嚟到南山食一個湯豆腐嘅料理。咁佢咧好似一個會席料理咁樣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菜式，會有一個豆腐嘅火鍋啦，會有前菜啦，有啲豆腐整嘅炸物啦等等。正唔正？咁靚喎。係啊，好彈，佢唱啲咕咕聲。咁之後咧，佢亦都會有個天婦羅嘅。咁其實成餐咧應該係一個素食嘅一個餐嚟嘅。咁我哋覺得咧個豆腐嘅口感咧係幾好嘅，同外面或者同我哋平時香港食到豆腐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而個甜品咧係會有一個豆腐布甸，係勁好食啊！嗰個豆腐布甸，而且呢間餐廳嘅環境咧亦都好靚啊！我哋係望住個日式庭園去食嘅。 2 hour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東寺啊，咁就搭翻地下鐵，咁就過到嚟呢度。行翻過去先，小心。要去翻東門，再係太早啊！佢係冇咗日間參拜嗰個位啊嘛，定係已經日間完咗，要等到6點先再開。所以而家真係冇開啊日頭。哦，即係淨係開夜晚。大家上官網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頭先嚟咗一次東寺之後咧，發現佢6點先開始可以入場嗰個夜間參拜，咁所以我哋就行翻去隔離咧有個AEON Mall買咗啲嘢，咁而家又翻嚟啦。而家5點幾，咁差唔多就可以入場啦。咁啲人都開始排隊有人咯。係啊，好在係排龍頭啫，仲剩翻幾分鐘咋。我哋等到6點之後咧，咁東寺就準時開門啦，開放呢個夜間特別參拜時間，可以入去觀呢個夜鷹同埋佢哋一啲嘅夜晚嘅燈飾啊。係咯，佢呢個係櫻花嘅涼亭。係啊，變咗落櫻同埋殘櫻，係好快就變鹹咗櫻，禿晒窿。我哋到咗啦，五重塔世界文化遺產，真係好大嚿，同埋好原木色啊！側邊呢啲就係窿晒櫻花樹嘅。好靚啊呢度。係啊，喺夜晚天都黑晒。係啊，開始影機都影咗幾部。越夜越靚啊，正。
1 hour later. 好餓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去翻京都站食拉麵，嗰度有拉麵一條街啊嘛，你話？8樓正，今晚我拍板揀邊間爽。咁我哋咧就嚟到京都站伊勢丹10樓拉麵小路，咁呢度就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好多唔同嘅拉麵店。好正，間都好似好多嘅拉麵啊！味真喎，我中意啊！呢啲 style 全部都好似好有好濃味咁，好正。呢間其實都 OK，速成細麵我又唔想細麵。有啲咩？又有熱味。呢個咧就係富山黑醬油拉麵，勁多葱整。跟住你隔離呢個就係蒜頭炸蛋拉麵，仲有生蛋，同埋你最唔中意嘅芽菜，勁多芽菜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食完咧，就出翻嚟戶外啦。係，因為而家繁忙時間，鋪頭流轉好高啦，同埋我哋越食越熱啊！呢個角落仲可以望到京都塔。1 hour later. 我哋今次 book 嘅呢間酒店咧就叫做 Solaria 西鐵。係啦，西鐵酒店 Premium， 咁就喺鴨川旁邊嘅啫。咁其實呢間酒店咧，可能好多香港人都聽過啊，佢都出名嘅，因為佢係鴨川旁邊嘅一間酒店嚟嘅。咁佢今次咧就俾咗間咧喺都望到鴨川，同時都望到街景嘅一間房我哋嘅，就係一間大床房啦。咁一入到嚟咧就有一條長長嘅走廊，咁旁邊就係toilet啦，隔離其實就係浴室嚟嘅。咁佢已經幫我哋攞咗啲行李入嚟啦，因為我哋早咗到，咁所以佢就寄存行李，然之後就幫我哋攞埋上房。咁入到嚟咧就牀嘅位置啦。咁因為我哋 remark 咗咧係一個 honeymoon 之旅啦，咁所以咧酒店好好咧就接住一啲嘅 Kino 係嘛，同埋蓮花咯，可能係。咁就有一啲嘅飾品喺張床上面嘅，咁佢哋都好有心機啦。咁呢度就係張床嘅 area，咁旁邊其實就係一個浴室，咁我哋都係再睇下啦。咁咧張床呢邊咧同埋隔離咧，其實成個 area 好大啊。咁喺即係京都嚟講，我覺得算係咁樣啦。個 area 即係嗰個 size 都唔錯嘅，咁都可以開到2個篋啊。咁旁邊我哋睇一個偏廳嘅地方先。咁隔離咧就有張 sofa 啦，有張 size 幾大嘅茶几嘅，咁亦都仲有張凳仔嘅。咁呢度呢個位咧就係個電視啦。咁樓下咧有個加濕機、空氣清新機。咁我哋睇下個風景先。呢度嘅風景我覺得好吸引啊，因為我哋唔係 book 鴨川景嘅房。咁如果你 book 鴨川景嘅房咧，其實佢就應該係正面望到鴨川。咁但係我哋間房都好好，佢可以側面望到鴨川。咁呢條就係3條大橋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咁其實呢度就係鴨川啦。咁過去嗰邊咧就係另外東山區嗰邊咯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京都 City Hall 嗰頭嚟嘅，係啦。咁我記得冇記錯，好似斜對面呢間酒店，即係高啲嗰間應該係大倉嚟嘅。如果我記錯咗，你哋留言話我知啦。房嘅設施咧就全部喺晒窗口側邊啦、電視啦，跟住呢度咧係嗰啲餐具、水煲，跟住雪櫃喺呢度。咁同埋咧佢咧因為出邊個走廊係窄窄嘅一條長走廊啦，咁所以佢將個衣櫃咧都放咗喺窗邊。咁呢度有2款唔同嘅浴衣，因為佢呢間酒店嘅 basement 地庫嗰度咧係有個大浴場嘅，有個澡堂係啦。咁佢就話深色嗰個就可以着出去嘅，樓下浸浴啦。白色就唔好着出去啦。床嘅側邊咧就係浴室啦。咁其實咧佢可以拉翻埋呢兩邊角落嘅房門嘅，咁有2道門就可以分隔開啲濕氣唔好出嚟啦。咁洗手盤咧都喺浴室裏邊。咁佢嗰啲用品牙刷、剃鬚刀等等咧就係喺check in counter 嗰度自己攞上嚟嘅。個浴室咧就係咁樣，個 size 都算係 OK 啦。咁都係有分開淋浴嘅位同埋咧浸浴嘅位嘅。咁個浴缸咧其實都算大嘅，都可以坐到落去。跟住睇埋佢啲用品先，佢就係用呢個牌子嘅洗頭水啊，呢個叫做 Laura Ashley， 唔知係咩牌子，我冇聽過，我都唔知。觀眾朋友話我哋知。咁喺門口入嚟咧就係廁所，咁係一個好窄嘅廁所啦。咁但係佢前面佢個位置咧有啲窄，但係佢前面都夠位嘅，即係唔會話去廁所頂到腳嘅。同埋呢度都有個迷你嘅洗手盤。咁佢咧洗手盤側邊咧就係個免治馬桶啦，就有個 panel 可以自己撳嘅。間房咧係冇水提供嘅，因為佢會俾個 jar 你裝水啦。咁每層就有個製冰或者撳水機喺度撳。
The next day. 好啦，我哋嚟到咧今次名古屋關西之旅嘅第6日。咁我哋咧就一早起身去食咗個 sukiya，然之後就喺旁邊咧就有本能寺，我哋都行咗一行。咁估唔到本能寺都幾大幾靚嘅。然之後我哋今日咧就會好早去咗醍醐寺先，咁就睇下嗰邊仲有冇櫻花。然之後咧搭 JR 咧去到宇治呢個站咧去個平等院啊，因為我哋嚟咗幾次咧都冇去到平等院。之後我哋就會去到伏見十石洲，亦都去睇下仲有冇櫻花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搭咗京都地下鐵就到咗醍醐站啦。咁喺站行大約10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醍醐寺。呢個係櫻花嚟㗎。係啊，你睇下跌翻落嚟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櫻花樹，所以佢一有風咧就全部都係咁落葉。咁一入到嚟醍醐寺咧，咁我哋先去買呢個入場券。咁我哋就買咗一張每個人1500 yen 嘅入場券，就包咗3個點嘅，包括係三寶院啦、加南同埋靈寶館。咁我哋就先去咗三寶院先。咁入面咧有個庭院好靚嘅。因為好大個庭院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佢望呢個風景，同埋佢有啲係枯山水嘅路，有啲係真係山水。即係原來嗰個門票包個3個景點係分開嘅，要出翻嚟再入去。係啦，冇錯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加南呢個地方啊，我哋門票嘅第2個景點啊。咁入面就有個5重塔，亦都係入面最古老嘅其中一個建築嚟嘅。之後啊，我哋就沿路咧就再向上行咧，咁沿路嘅風景都好靚，有好多紅色嘅一啲旗幟咧。再加埋翠綠嘅樹葉啦，同埋一啲落英咧，即係影相非常之靚。然之後行到盡頭咧，就係一個觀音堂，同埋咧一個叫並天堂同埋無量壽院嘅地方。嗰度咧配合埋啲小橋同埋啲水咧，亦都係影相非常之靚嘅。仲有好靚嘅庭院。而家行緊去前面座橋度，跟住喺橋即係喺個湖嘅另一邊影翻過嚟，應該好靚啊！之後就行翻出去外面咧，就去門票包嘅最後一個 area 靈寶館啦。因為盛開嘅梅花，唔會晒，都要幫佢澄清。依然係櫻花咁大扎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行完出嚟啦，冇錯。裏邊嗰個寶物館咧就係唔可以拍嘅，因為裏邊有好多佛像啦，同埋好多好耐歷史嘅國寶啊，或者啲好珍貴嘅畫。2 hours later. 到咗宇治啦，到咗啦。其實搭幾個站 JR 就可以由醍醐過到嚟咯。哇！呢個好靚喎，呢個。係一落車站已經有好多櫻花。咁之後我哋就喺 JR 嘅宇治站咧，沿路咁樣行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平等院。咁沿途咧都有商店街嘅，咁亦都好多嘢可以睇。我哋入到嚟平等院啊啦，一張飛就係800 yen 一位，700 total 14 yen 啊嘛。哦，700 yen 一位。咁佢包咗有個Museum嘅，咁佢中間呢個大殿咧，其實係可以入去，咁但係入去就要另外咧再俾300 yen嘅入面。哦，係啦。哦，係喎，有啲人可以入去中間嘅。係啊，可以入去中間㗎。哦，佢中間有啲牆咧，唔知影到咁細，因為啲牆裏邊就係佢入面冇，佢入面好窩㗎。係咯，就係好原始嗰個樣，咁先似係嗰啲有好多千年歷史嘅。唔係，佢同好多寺廟唔同，就係佢比較多顏色啊。呢度啲櫻花係冇乜葉過，影出嚟靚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呢個平等院啦。咁啱啱咧就睇埋鳳凰堂，咁我哋就冇入去過鳳凰堂嘅。咁我哋就去咗旁邊嗰個Museum啦。入面個Museum就擺放咗啲珍品，即係可能本身喺鳳凰堂入面嘅一啲木雕像，就放咗入去個Museum度。係啊，同埋我好中意佢有
還原翻一啲當時啱啱新起好鮮豔嘅顏色，同埋佢有個造景，咁你就可以睇下佢本身起好嘅時候係幾咁燦爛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個妙先林之後臨走之前嗰個 souvenir shop 真係好好行啊，好現代，好靚啊。係啊，佢係好似手信鋪咁樣，但係啲御守啊或者唔同類型嘅周邊咧都可以一次過喺嗰度買到。啲紀念品鋪頭咧就買咗兩鳳樣嘢。凰嘅御守啊，係啊，咁上面有個長鳳凰嘅運御守。刺繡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買咗個磁石貼啊。咁同我哋一樣都係瘋狂買雪櫃磁石貼。佢款式唔多，有啲景色嘅或者淨係得平等於個名。佢其實個磁石貼麻麻嘅，咁但係我哋都揀咗個最好嘅啦已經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翻去商店街咧，揾咗間日式料理嘅餐廳咧，坐低咗食我哋嘅 lunch 啦。上菜啦，我呢個係天檔，跟住佢夏天 menu 就所有餐都會配個蕎麥麵嘅，佢蕎麥麵仲係綠茶色嘅，應該有落綠茶粉去整，跟住佢仲有賣刺身添啊！多食嘢啊！跟住你呢個係牛扒，呢個應該係牛扒係，跟住你都有嗰個冷麵，全部都有個冷麵，所以喺夏天都要有呢個冷麵。同埋有前菜，我食嘢啦，唔係。炸蝦啦，你食啊？跟住仲有啲醬。1 hour later. 食完 lunch 梗係要食甜品啦，我哋就買咗個抹茶雪糕，好完美啊呢個。 550 yen，係呢間就喺 Family Mart 隔離，好味，好上面有抹茶粉啊，好有味。不過佢就唔係好濃好澀嗰啲咯，真係淡淡地我覺得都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我哋喺宇治咧就搭車嚟到中書島呢個地方，咁咧就嚟到福建十隻洲呢個地方，咁就係相傳喺度睇呢個搭船遊船河睇河兩邊嘅櫻花，咁但係因為而家已經櫻花季尾聲太早開啦，咁所以而家冇啦櫻花，連河面啲櫻花花瓣都好少啊。咁我哋諗住喺條河度行一轉先，然之後就去旁邊嗰個月桂冠嘅紀念館度去試下啲清酒啦。水面真係好少花瓣，佢唔係成條河都係花瓣。係啦，正確影相方法應該係行落嚟，因為佢冇但係我諗條草嘅咧，河應該會水漲。係就可以小心啲行如果落嚟。冇水漲就可以嚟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就係搭船咯。佢淨係即係3月至12月，其實全年都有啊。但係呢季櫻花季會再熱鬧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呢個月桂冠啊，清酒。我係京丁教咗你講嗰啲外牆擋雨定係我哋入去擋風沙嗰啲車面。而家就大概要等9個字，要等到搭正先至有下一個 tour。咁就每個人600 yen，咁佢會包埋個蘇粉嘅清酒杯仔喺嚟，係啊，同埋有3個試飲嘅 coin。即係呢度就係喎，真係全部都係買一支支，仲有金酒啊！咁個 tour 其實就係一度入到去就睇段片，跟住咧就自行參觀㗎啦。係啦，因為佢裏邊好多嘢都唔可以影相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口講簡介，佢就係講晒成個釀酒嘅過程啊，同埋月桂冠呢個品牌嘅歷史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可以自己去到 tasting 嘅位咧，去試10款唔同嘅清酒啊、梅酒。咁佢咧就會每人有3個 coin，咁所以2個人如果 share 嘅話咧，就可以夾埋飲到6款酒啦。咁我哋就試咗之後咧，就覺得買咧都可以買啲特別啲嘅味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除咗買咗隻梅酒之外咧，就買咗一隻我哋都冇試到味道，但係佢係淡身同埋新口嘅清酒。咁嗰隻就冇得試嘅。1 hour later. 之後黃昏嘅行程呢，我哋就翻去京都嘅市區呢，就去行下花見小路呢，成條花見小路，我哋由北呢行到去南邊嘅。咁喺花見小路嘅北邊呢，其實有個位呢係影櫻花嘅小河嘅景呢係好靚嘅，但係我哋去到呢，就發現好多外國嘅遊客啊，勁多人啊，你想影一張相呢都非常之難啊。如果我哋影嘅話，我哋會就嚟就去佢哋求咗部相機、手機影兩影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沿住成條嘅路呢，咁就慢慢行到去河原町自園一帶嗰邊嘅花見小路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夜晚呢亦都去食我哋每次嚟京都都會食嘅餐廳，就係蟹家。今晚又係食蟹啊！
牌家咧就冇乜點拍影片啦，因為已經拍過好多次啦。咁我哋下一日嘅行程，下一段片再見啦。中意我哋嘅朋友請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啦。